好啦，今次咧示範啲咩咧？示範啲multi-object tracking with Ultralytics YOLO。咁咧就放一個 video 落去，放一個影片落去咧，咁咧就佢就會自動咧幫我標籤咗嗰個物件嘅。譬如我放個街道嘅相啦，街道嘅影片啦，咁咧佢就會將我經過嗰啲車咧都會標籤嘅。嗱，呢啲就係人啦，呢個咧就係魚啦，咁樣。咁咧首先咧就要喺個排 tram 嗰度咧就開個新 project。開個新 project 咧，我就俾個名佢就叫做 multi-object tracking。OK 啦，基本上咧呢度咧就唔使理佢嘅。跟住去翻咧呢個 open code，open code 咧呢度開一個新嘅 session 啦。咁咧俾一段 command 佢，然之後咧就要等10分鐘到啦。10分鐘咧佢就會 gen 咗嗰個 app 出嚟啦。
好啦，搞掂啦，咁就過返去啦。咁當然係要試下啦。咁我就 download 咗兩個 file 落嚟，copy and paste 翻落去啦。OK 啦，試下先啦。哦，佢唔 show 出嚟，佢喺個背景嗰度會做。喂，如果你喺背景嗰度做咧，咁就哦喺呢度喺度。好啦，呢個人咧就已經 OK 啦。咁我而家試下個汽車啊。好，呢個汽車 OK 啊。貨車都可以 detect 得到。OK 啦。咁今次嘅示範咧就到呢度啦。